講一講你哋邊啲？我哋嘅服務對象就係雙職嘅媽媽，咁個目標就係情緒同埋壓力嘅管理。咁嗰個目的咧就係回顧翻啲活動同埋鞏固技巧。好啦，呢一度啦，咁咧我都想最後一節啦，咁都想講少少自己嘅感受嘅。咁即係都見到咧，即係大家一路翻工啦，一路又要照顧小朋友，但係咧咁多節咧都嚟齊啦，亦都好準時嘅。尤其是阿輝媽啦，就即係放工嗰時都即刻趕過嚟啊，咬住個包啊，咁呢個都係值得讚嘅，係啦，都讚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覺得咧，呢一個咧都係點講，都係你哋嘅強項嚟嘅。就係話咧，你哋雖然一路要照顧屋企啦，又要翻工啦，咁呢一個嘅環境咧就係造就咗你哋好有呢個堅毅力啦，而且都去面對自己嘅一啲處境啦，就係啲壓力啊，都係會肯揾方法嚟到呢個小組。咁所以咧都好多謝大家啦，係啦，咁都俾啲掌聲俾你哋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小組嘅最後一節做啲乜嘢咧？咁咧，我哋就要咧 review 翻咧我哋之前嘅一啲技巧咁樣。咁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嘅小組嘅目的或者個名啊，其實係乜嘢咧？有冇人可以答到？放鬆心情小組。係啦，放鬆心情小組。咁咧，仲有我哋減壓嘅時候咧，講咗咁多嘅技巧，其實背後嘅一個理論係啲乜嘢咧？有冇人可以答得到？所以我哋學識點樣喺屋企嗰度可以放鬆自己咯，即係譬如可能平時即係湊仔啊嗰啲都好大壓力啊嘛，跟住翻工又好大壓力，跟住令我哋喺屋企可以知道點樣去做咯。阿輝咧？令我學到嗰啲瑜伽技巧咧，即係有時有壓力嘅時候可以做下咧，等自己可以放鬆翻自己，同埋唔好掛住諗嗰件事情。係，仲有我哋嗰個都係咁講，大家講得好好啦，就係有啲壓力啊咁樣。咁仲有個五常法，大家呢個或者規條稱一稱咧，嗰個背後嘅理論咧，就係CBT 啊嘛，大家係啦。咁咧，所以之前咧就帶咗好多唔同嘅功課俾大家咧，大家都好認真去做。咁亦都咧想重申一次咧，就係 CBT 點解咁有用啊，或者係現今點解會咁好咧？就係大家會覺得咧，就係自己要作為咧自己嘅治療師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小組嘅目的咧，點解要去 review 翻嗰啲技巧咧？就係希望大家幫大家溫一溫書，咁就去嚟到帶翻去日後嘅成長嗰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次正式開始咧，就係去review 翻啦。咁咧我想咧大家咧分組咧，就係兩個人一組嘅。咁咧討論嘅題目係咩咧？聽住咯喎，就係咧想大家分享一個咧技巧，大家用過係咧成功嘅，可能喺日常當中仔女或者係同丈夫有一啲磨合嘅問題啊，有壓力啊，工作上邊等等咁樣，但係咧你用到呢個技巧，能夠咧幫得到你嘅。好，咁依家開始去討論下啦，同身邊嘅組員。好。點分組啊？分組。咁樣定咁樣？咁樣咯。你 feel for feel 都得㗎啦。對面好似話。係啊。對面咯。對面咯，對面咯。好 OK 啊，咁樣有冇人？好，我見到輝哥都岌晒頭喎，係咪都想講一講呢啲技巧有冇用過咧？陳太。係啊，因為我咧其實自己都會每一日夜晚翻到屋企咧，因為好忙啊嘛，又要打理家頭細務喎，咁咪用呢個情緒溫度計，自己都幫自己評下分嘅。如果咧發現自己原來我寫到自己好大壓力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做呢個大笑瑜伽，喺度哈哈哈，咁就自己咧就會
心情舒暢翻一啲，就避免咗向啲屋企人即係發泄咗個壓力，會鬧佢哋啊咁樣咯，即係等個關係都會和睦一啲啦，屋企人。好好喎，阿輝媽都真係喺個日常當中有用到呢個技巧。係啊。有冇人都俾啲掌聲輝媽先？有冇人都有相似都會有用到呢一啲技巧㗎？我嚟講啊，我個女平時做功課又唔想做啦，成日都唔做，跟住佢好曳啊，搞到好嬲。而且但係我又同阿輝一樣，唔想即係又唔想打佢，又唔想鬧佢，所以我平時係用靜觀咯，即係我會特登去匿埋間房嗰度，特登聽住個音樂，俾自己感受一下自己嘅情緒係點，就會冷靜好多咯。我都想分享下，我覺得咧靜觀係即係對於我嚟講咧係好重要，因為咧平靜到個心靈。係，即係平靜到個心靈之後咧，咁你做好多其他嘅嘢咧，都可以好順暢。即係大家睇係共同嘅成功嗰個因素咧，都係喺日常當中用多啲啦，而且亦都留意下自己嘅情緒係點樣樣，然之後用唔同嘅技巧，咁好似阿 Boo 咁樣樣都冷靜到自己啊，同埋用音樂啊、大笑瑜伽咁等等咯。咁依家啦，大家我哋依家有個叫未來計承諾書喎，點樣嘅咧？就係寫翻你之前學過嘅嘢啦，之後會揀一個嚟用，好似就咁啦。我 Harry Sir 就會以後就會喺處理壓力嘅時候就會用到五常法，於是簽個名就擺翻落呢個未來信封度。好，大家寫啦，大家傳過去啦。好，見到大家都寫完嘞喎，係可以分享下咧，俾徐太分享下。我分享。好啊。咁我都承諾啦，因為呢排最近都因為工作壓力上面有啲大，然後對我嘅丈夫同埋我嘅仔女都有少少脾氣啦。係。咁我都會用呢個情緒溫度計去到之後承諾翻咧，就喺發貨之前再諗一諗，其實我係咪真係要咁做咧？哦，即係覺得情緒溫度計幫咗你好多。嗯。於是就之後可以再更加好咁利用情緒溫度計啦。有冇其他媽媽會同阿溫太一樣用情緒溫度計㗎？好啊，我最中意用溫度計㗎。咁啊，甚至乎咧，我會教埋俾啲朋友同埋仔女一齊用，因為我啲仔女咧讀書壓力又大咧，有時會唔開心啦，見到佢哋，咁變咗等佢哋自己都知道自己去到臨界點未。如果係嘅話咧，我寧願去放鬆一啲，咁變咗令到個人個心情都會好啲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將阿溫太發翻個未來承諾書嚟先，係啦，係啦。仲有其他媽媽會用啲乜嘢嘅技巧咧？係阿謝太。我會用靜觀。靜觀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個仔激嬲我啦，跟住我又唔想同佢嘈交，咁我咪匿喺房度。我買咗個頌缽㗎啦，一路跟住靜觀一路哼，係啦，又跟住咧哼，又跟自己冷靜下先再同佢傾偈咯。哦，靜觀用頌缽，我都覺得好有用喎，因為我之前都買咗個頌缽，尤其是喺臨瞓之前用一用，個人會快啲入睡嘅喎。係啊。誒？哼啊！係啊，就會按跟住咁樣轉。我得閒借俾你玩下。將呢個打翻落嚟先。其他媽媽咧？我平時係。我會用翻情緒溫度計啦，我都會，因為我其實冇識用情緒溫度計嘅，我唔知道自己個情緒係邊一個位度啦，我唔知道自己幾多分啦，但係上完呢一節小組之後，我知道咗我個情緒可以係點咯，即係譬如話我好嬲就係可能700分咁樣，跟住可以俾我知道慢慢知道個情緒點樣平復翻。係，你幾次其實見到阿 Boo 啦，佢都成長咗好多啊！俾翻啲掌聲佢先啊！將呢個擺翻落先。係刀媽媽係咪？咁我都好同意阿 Boo 媽所講嘅，之前所講啦，係啦，阿 Boo 媽之前就話嗰個靜觀好有用啦，咁我都係會沿用翻呢個靜觀嘅方法咧去
去處理我嘅情緒咁樣嘅，即係無論係可能同屋企發生完衝突啊，或者係自己即係一啲工作上嘅壓力啊，咁我覺得用完正觀之後咧，即係係成個人成個身心都係十分之舒暢，係啦，咁啊可以錄到一片平靜啊咁樣咯，係。咁對於即係之後繼續做嘅嘢都可以順利咁樣做落去咁樣，哦，就唔會俾個情緒影響到咯。哦，我見大家呢個情緒温度計都係大家選用得最多嘅喎，咁希望大家之後會多啲用呢個情緒温度計嚟幫到自己啦，俾啲掌聲大家自己啊！